幸福。我哋嘅天父，我哋嘅主，我哋向你嚟到恭敬嘅去仰望祈求，就系让你嘅话语藉住传道者、传道书对人生嘅一啲嘅观察、一啲嘅怀疑、一啲嘅挣扎、一啲嘅辩论，让我哋睇到。就系我哋嘅生命，如果唔系喺你嘅手嘅当中俾你掌握，将会系一系就虚无缥缈，一系就非常之沉重。每次我喺你面前，为咗一次嘅嚟到去打开我嘅心，去读全图书嘅第四章，请你藉住圣灵光照我哋。同我哋讲说话，我哋咁仰望祈祷，奉主名求，阿门。好啦，我哋进入到第四章咯，传道书嘅第四章。咁啊，传道书嘅第四章就比较易读噶喎，其实点解易读呢？就系因为佢短啦。同埋佢嘅結構咧，佢嘅條理咧都好分明嘅喎，我哋呢個嘅大綱，我呢個清楚啲嘅大綱俾大家睇啦。我哋進入到咧就係D 三啦，即係傳道書嘅四章第一節到第十六節。咁就本來我想講埋第五章一至七節嘅，咁我就決定咧都唔咁做啦，因為咧係咁樣就會時間所限。咁就會大家可能跟唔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睇呢個四章。好，佢哋繼續嗰場人生是荒謬的辯論喎。咁 啊，有正反兩方面嘅意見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又再做一啲方法論喎。我想同大家咧去解釋一下，希望大家都明白嘅，就係、是。傳道書同埋箴言咧，都有好多嘅格言啊，或者叫箴言啦。咁啊，格言咧一句句嘅句子嘅文學嚟嘅，咩有啲有對啦，上面下嚟有啲個對咧，嗰個對句咧都係叫做一句嘅，有啲同意，有啲反義咁等等啦，有啲四句都得嘅，有啲首詩嘅。咁但係最主要咧都係一句句咁樣啊，我哋背咗好多噶啦。唔知大家可以背得幾多句箴言咧嚇？喺箴言書裏邊，好啦，咁啊，同時係箴言有箴言喺裏邊，咁箴言就純粹係箴言輯起上嚟嘅箴言集啦。但係我睇開頭嘅時候講過咯喎，大家留意再一次記住複疊式記憶嚇。其實箴言咧就唔係逐句逐句去讀嘅，係一大段一大段去讀嘅，因為編輯箴言嘅時候你讀。几时读啦？你发觉到个箴言系分开唔同嘅合集啊，有编辑者将佢即系编辑而成嘅，喺嗰度讲得好清楚个呢个系，譬如所罗门王嘅个箴言嘅合集咁等等等，你会留意到噶，佢讲明俾你听嘅，嗰啲合集嚟嘅。原来合集嗰啲边咧就有好多嘅大段噶，嗰一大段大段咧系围绕住一个嘅主题，一个嘅处境啊。就係嗰個編輯者，就將呢啲嘅箴言集埋一齊，係去作一種嘅教導。而嗰個教導咧，就唔係即係用一句就咁叫做放之四海而皆準嘅箴言，咁嗰啲就比較抽象啲喎，又冇一個處境喎，唔知關啲乜嘢事嘅，總之一句至理名言啦咁樣。咁 但系如果佢放之四海而皆准咧，你又唔知放喺边度准喎？一啲放之四海而皆准嘅道理啊，咁你唔知用喺边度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箴言里边咧，佢就会将嗰啲嘅处境咧，做嗰个处境嗰个主题啊，咁咧就辑咗佢成为一大段啦，一个大嘅段落啦。
一个主题啦。咁我开头记唔记得我第一课嘅时候已经举过例噶咯吓，我唔再举例啦。我而家喺针喺传道书举针以传道书为例，咁用翻传道书啊嚟为例啦。传道书都有嘅，传道书咧其实里边咧有好多段系针言编辑而成，或者格言编辑而成噶。啊，记唔记得边度最多系格言编辑而成啊？呢一段咯，第四章咯，系咪啊？至少有四句格言，有啲人话可以，可能系仲多啲添。咁啊，视乎你对格言嘅定义啦。嗱，咁咧就除咗呢度之外咧，仲有边度地方系多嗰啲格言啊？第七章咯，系咪啊？第七章啊，嗰啲好多嘅箴言格言啦，系咪啊？箴言第七章啊，你自己记睇下知啦。佢含埋格言嘅，啊，如此类都仲有好多噶，好多呢啲嘅格言嘅。咁但系传道者咧就同箴言咧有啲唔同喎、哦。箴言咧就那个编辑者或者个作者咧认为，呢啲箴言系至理名言，于是咧就将佢收集起嚟，编辑起嚟，咁样就嗱你要跟住读啦，跟住做啦，咁就啱噶啦，咁啊，呢啲句句都系至理名言。但系传道书咧啊有啲。有少少同箴言唔同嘅，佢就系咩？系咁解嘅咩？咁喺你人生里边系点应用啊？可唔可以用得着啊？当你咁应用嘅时候，会有啲发生咩问题啊？即系话喺传道书咧，就会对一啲至理名言、一啲格言咧，提出一啲嘅讨论。咁你认为边度咧？咁样嘅喎吓，啊，你会留心一样嘢喎。佢係有少少反箴言添過，有時反呢啲格言啊嘅意思。個反格言咧就係嗰個虛空派提出嚟嘅。個虛空派話：，唉，啲格言即係都有咩結果啊？其實都唔係批到嘅，有時係咪啊？唔係批到喎，應用到喎，係咪啊？因為根據佢嘅細。他的人情世故，他的閱歷咁深，發覺到有啲唔真係 apply 唔到個噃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第一咯，記住咯，傳道書同埋箴言係相類似嘅，就係佢有一個主題合集喎。嗱呢個第四章就係啦，記住咯，呢個我解釋點樣係嘅。第四章有幾句，至少有四句 better than 勝過或者比乜乜更好嘅格言或者箴言啦，係咪？傳道書最多啲嘅啦，多數係啲 better than。咁但係除咗啲 better than 之外咧，有啲唔係嘅嚇。嗱，譬如我舉一個例，咩叫 better than 咧？睇翻第四章，嗱，第五節至六節嗰度有兩句格言，第一句或者叫箴言，第一句就叫做愚昧人抱著雙臂自食其肉，咁就唔係 better than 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就又唔係一個嘅反義格言啦。一掌满满而得享安静，胜过两掌满满而劳碌无风。咁呢个系咩啊？就 better than 啦，系咪啊？比咩更好啦，或者胜过啦，或者强如啦。我哋读合本圣经咧，就通常咩胜过啊、强如啊、比咩更好啊？咁就系同即系同埋嗰个嘅希伯来文嘅字嚟嘅，不过按照住嗰个语气啊咁嚟唔同嘅译法嘅啫。强如胜过，比乜乜乜更好咁样啊？好啦，嗱 ，get 点 get 到啊？有喎、哦，至少咧，佢有四句系 better than 格言，比咩更好？有啲系 better than 嘅喎、哦，咁你都唔知佢系咪格言，或者将啲格言嚟到，即系因为我哋冇嗰个其他嘅格言嘅参考啊，唔知佢系咪格言定唔格言。不过用嗰个格言比乜乜更好嘅格言嘅方式嚟写嘅，譬如举个例，你都知啦，第二节啦，第三节啦，因此我赞叹那已死的死人胜过。那还活着的人，活人系咪啊？胜过，即系咪格言嚟嘅咧？啊，唔知道喎、啊。啊，跟住咧，但那尚未出生，就是未曾见过日光之下所发生之恶事的，比这两种人更幸福，即系更好啦，系咪啊？系咪格言咧？都唔系格言，但系咧，你发现到咧喺呢度咧用咗好多次，比乜乜乜更好，或者胜过嗰个格式嚟到讲嘅喎。嗱，呢個係一個特色嚟嘅喎，
記住咯嚇。咁咧，佢嘅主題就係話啦，啊，即係嗰個格式嘅嗰、那個主旨啊，就係咁咧。應用呢個方式咧，就話係一個對比啊，一個對比嚟嘅。你點對比咧？當然話邊啲好過邊啲，梗係對比啦。但係佢對比除咗呢個兩種情景嚇、兩種嘅事物嘅對比之外咧，即係生不如死。我不知道为什么这只蛇它突然跳了一跳线，但我不知道它是不是继续录啦，系咪啊？好，有少少技术故障啦。好，继续啦噃。咁主旨咧就话，其实咧种就不及寡好。咁其实意思就话呢两种人都不及一种好啦。举个例啦，咁你就会问啦，咁即系第四节有人同你竞争，或者你同人竞争种啦，系咪？有人竞争好。咁啊，嗰個權力者話唔係喎，我自己一個人孤單無雙更好喎，費事理佢喎。等下我解釋點解好嘅。啊，第七節，第六節話一掌滿滿得向安靜勝過兩掌滿滿，即一勝二喎，即話唔係多好嘅。佢權力者話嗰個虛空派話係單獨嘅。monotonous 嘅，即係死板啲更加好都未定。咁喎，呢個世界就係咁死板噶啦。咁多即係咁多多元化咁多嘢咧，係無謂嘅，得個搞字嘅啫。好啦，仲有啊一個嘅講法咧，就係第九節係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喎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反方講嘅。佢其實咧就唔係幾憤氣嘅喎，那個正方傳道人後面咧諗下，即係兩個人俾人好，即係娶老婆，有老婆比冇老婆好，有老公比冇老公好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佢話唔係喎，喺第七章咧，第廿六節咧就話唔係喎，我發現啊一個婦人啊比死還苦讀啊，即係你娶咗老婆啊，搞死啊你！即係咁喎，嗱你會慢慢你明白咧，你開始識睇傳道書咧，哦原來咁睇法都得嘅喎。你話咁深嘅，唔知講得我冇用你咁高深喎，點睇得明啊？睇得到啊？啱，其實就唔係好高深學問嚟嘅啫，唔係高學問嚟嘅，即係話你讀得多咧，睇慣咗咧，你知道點讀法咧，咁你就會 get 到嘅喎，即係明嘅。咁好啦，好啦，仲有咧，啊，依家我再解釋嘅，而家我即係提出個要點，大家注意嘅啫，特點啊。咁仲有發言者咧，佢嘅觀察，我見到啲乜，我日光之下睇過曬嚇。嗱，嗰個傳道者始終見我睇過曬嘅，便遮燈即係我見過曬啦，所有全部都係佢嘅觀察之下經驗所在，包括智慧，佢都咩啊？佢都包攬曬。盡在我的什麼、那個閱歷之中，盡在我的分析底下，所以看過了，見過了，都是這樣的啫，這樣個觀察，然後的觀察，但是有兩種觀察，一個觀察是我見過了，我什麼都看過了，全部，這個傳道者最興奮的，光之下，就是所有啦，是不是？全是虛空含能啦，到時一切都係咁。嗱，呢個傳道者嘅個口吻嚟嘅，呢個嘅招牌口吻啦，記住咯喎。啊，仲有這也是虛空，也是暴風。咁其實我講過啦，究竟虛空係咩意思啊？暴風咩意思啊？就喺個文嘅上文下理啊。其實喺唔同嘅文意上面啊，佢上文下理咧，佢語境啊，我哋叫做一個比較即係係一個技術性啲嘅講法，語境講説話嘅處境啊。或者嗰個上文下理啊、脈絡啊，咁咧就決定嘅嗰、那個虛空係咩意思？原來虛空係可以多元化嘅，即係按照住唔同嘅嗰個
叫 context， 個脈絡，就問下你個字啊，嗰個句子本身話你聽，呢個虛空係咩意思？嗰個就係虛空啦。好啦，好啦，我哋就睇下啦。咁可以點分段啊？分段啦，睇下同大家分段咯。分開 A B B A 啊 ，A B B 派 A 派咁樣分段喎。或者你唔敢 A B B A 都得嘅，一二三四都得嘅，一樣都得嘅。但係話俾你聽，點解叫 A B B 派 A 咧？應該有個意思嘅。嗱，第一咧，四個都係用我轉移觀看日光之下四章一至三節，係咪啊？你睇睇係咪？然後我見四章四至六節，係咪啊？我轉移觀看日光之下四章四節十二節，然後咧。我見就四章十三節至十六節，我咧就將佢我正正嘅畫住佢嘅嗰啲驚我自己一時間拖拉睇唔清楚嘛，方便我閲讀嘅分段咧，我就畫咗佢嘅喎，我用啲 highlighter 啊畫咗佢或者嚇，咁咧就方便我自己睇咯。哦，咁啊分段，嗱呢個分秒好清楚咯喎。咁所以有啲嘅聖經嘅注釋書咧，佢就將第五章嘅第一節到第七節都擺埋呢段裏邊，咁我就唔將佢擺落去。就點解咧？因為佢冇呢個結構啊，佢冇我見啊，我觀看啊，日光之下冇呢啲字眼喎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就即係唔拉楞嘅咁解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呢四大段咧。拉楞在哪里咧？嗱，我专睇睇个大纲喎吓，你睇吓睇唔睇到嗰个字啊？睇够唔够大啊？都系唔系几够大啊？大家但系系严眼啦，当吓你睇唔到你就出去行街有几间眼铺啊？严埋眼啦。第一咧，一至三节，我读一读好嘛？嗱，我转移观看日光之下所发生的一切嗱。欺压之事，看啦，受欺压的流泪，就惨啦。冇人安慰，欺压他们的就有权势。我即系话，叫咪话，欺压他们的从他们手中有权势，亦都冇人安慰。点解？点解嘅？因此我赞叹那已死的死人，赞佢。胜过那还活着的人啊，死咗个啦，即系话。但那尚未出生，就是那未曾见过日光之下所发生之恶事的，比这两种人更幸福。啊，呢度系咁解啦。即系话咧，佢讲到话啊，呢个第一欺压同埋被欺压者系咪啊？生人同埋死人，或者未出世嘅人，边个幸福啲呢？啊，咁讲系谁更幸福啊？你講到咁慘，不如死咗啦！你眼淚在心裏流出嚟，都冇人安慰你，咁點算咧？好啦，第二個咯，啊，睇個分段嚇，幫大家去明白分段。第二咯，即係我見啦，第四節見唔見啦？我見人因彼此嫉妒，因而有一切的勞碌和各樣嘅工作嘅成就，或者叫技巧啦、靈巧啦、陶冶本嚇。這也是虛空，也是就暴風。愚昧人抱着双臂自食其辱，一掌满满而得享安静，胜过两掌满满而劳碌啊暴风。咁、那个例就系一掌与两掌之例。佢话喺弱肉强食嘅世界当中，与人竞争系好痛苦嘅。好，我明咯，呢、這个简单啦，你睇落明咯。你咁睇第三大段咧，就系、是、B 派啦。边度啊？第下面嗰段咯，直接下面嗰段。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，他们劳碌同得美好的报偿。若是跌倒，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；倘若孤身跌倒，没有别人扶起他来，这人就有祸啦。再者，二人同睡就都暖和，一人独睡怎能暖和呢？若遇敌攻击，孤身难当，二人就能抵挡他。三顾客城的圣旨不易折断。嗱，我哋成日都中意 call 啊，传契又话啊咩咩三顾客城的圣旨不易折断啊嘛，我成日都用呢一句嘅做金句嘅喎，系咪啊？
人喺嗰啲金句卡嗰度噶喎，系咪啊？有冇啊？啲背啊，啲背啊，或者你改咗背噶啦。不过又唔系几明嘅意思，咩恨啲系嘛？唔不义之断。好啦，呢度讲话有伴就比落单好啦，系咪啊？维西独立嘅同有同伴比较一下，你知边个好啦，系咪啊？边个好啲？都系啊，乜嘢好啲？都系讲乜嘢好啲？边个求强过边个嘛 ？OK。第四咯，就 A 派啦。我见十三节至做十六节，虽然嗰个我见唔系摆最最前啦，但系佢喺里边有嘅。我见咩啊？贫穷有智慧的年轻人胜过年老不再立间的愚昧王。那人从监牢里出来作王，在国中原是出身贫寒。我见日光之下，所有行走的活人，所有啊，呢、这个全道之人都问啦。我见过晒呢啲嘢啦，都跟随那青年人。年轻人就是接续作王的那位，他的百姓就是他所治理的众人，多得无数。但后来的人还是不喜欢他，这也是虚空，也是无风。咁呢个最后呢句咧，总结咗，括咗，成为一个枢纽，成为一个嘅门啊。呢边就系呢边呢埲墙就归嗰边嘅，就嵌咗落去。咁跟住咧，下边就归落去五章第一节下边啦。咁样佢系两用嘅，一个嘅 partition 啊，一个嘅墙啊。好啦，嗱，咁你见到咯，哇！呢个好明显啦，一个分疆军，一个明军受到嘅拥戴都系嘅，都唔会长久嘅，暂时嘅啫。呢个智慧青年人嘅武器，终必剑气嘅嚟啦，所以佢用个嚟。好啦，嗱。读完之后呢，大家呢都会 get 到为什么这四段呢会放在一起。我们讲完先回转头讲一下，看看大家看不看到为什么会放在一起。我不暂时这个呢我不讲着，给大家即运用一下你的脑筋。第一段呢就是四章一至一至三节啦，就两个人有不同的观察。一个人观察就是那个传道者，那受欺压的人眼泪就一路流，就冇人同佢抹干眼泪，系咪啊？嗰啲人系梗系冇权啦，先俾人虾啦，系咪啊？系、哦、有权有势嘅人就虾佢、哦，系咪啊？咁啊，佢系点啊？冇人安慰，咁点算？好惨啦！咁呢个咧，其实咧系接住第三章第十六节、哦，结翻转头三章十六节，你结翻转头。我又见日光之下，应有公平之处有奸恶，应有公义之处又有奸恶。我落心里说，上帝必审判义人和恶人，因为在那里各样事务一切工作都有定时。即系话，都冇人主持，应该有主持人，主持公道嘅人啦，或者去安慰嘅人啦，或者去报应啦，系咪啊？啊，前有前报，后有报噶嘛，或者又有人去。安慰下佢啦，同佢出头啦，系咪啊？帮助佢啦，啊，有个主持公道嘅人嚟到同佢平反啦，佢冤屈啊嘛，系咪啊？俾人即系屈啦，俾人嚟掠夺佢嘅嘢啦，系咪啊？包括佢咩啊？包括佢根本就俾人少嘅嘢啦，佢无权无势啦，佢仅有嘅都俾人攞埋啦，嗰啲等等嘅嘢系咪啊？俾人虾嘅喎，呢个世界上面有好多咁嘅人喎，由于嗰个权力嘅倾斜啊，系咪啊？佢有權嘅，佢做皇帝嘅，做官嘅，揸槍嘅，惡啲啦；有錢嘅人又惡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喺家庭社會當中，嗰啲屋企嘅家長又惡啲咯喎，家長都會冤屈人噶噃，欺壓人噶喎，係咪啊？有冇人欺壓？被欺壓啦？以前咧粵語長片嘅時候咧，嗰啲家婆就欺壓新抱啦，係咪啊？咪欺壓咯。系咪啊？冇笑啊嘛！嗰啲新抱咧，第时做一家婆又欺压翻人噶，都我啊！咁我欺压啫，我讲紧嗰个权力嘅不均衡啊！个老公啊虾老婆嘛，以前老公啊个丈夫一切即系靠佢搵食噶嘛，系咪啊？咁咪虾咯，系咪？个不均衡。好啦，咁就就欺压嘅人。好耐冇人嚟抹，冇人安慰佢。但個反方咧就咁話喎，欺壓他們的，從嗰啲欺壓嘅人手中嘅權勢，
原文是这样直译的、哦、那你有两个译法，就是说他手中有权势，所以他从手中就发生这个的欺压。第二，亦都可以，即如果将，因为那个字本身是没有一个 subject 的，所以可以这样说，即从他手中权势，那就原文是这样，很简洁，你可以说有人或者从他手中拿了他的权势呢？那这个呢，你记住了，为什么呢？放在第四大段了，气派那里了，那个两个王呢，是不是？一个直接，即是一个愚昧的王，一个什么？一个明君，一个昏君。那个昏君的权势，尤其有势呢，都是有权势，他的权势被人家拿了，是不是？变成谁的？变成那个后生的，是不是？接触他族王的那个第二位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所以这样讲呢，摆回定段来看，叫以经解经，记不记得？什么叫以经解经？用回那个全段经文的那个语境，上文下理呢，那个脉络，前因后果，那你对照一下呢，那你要拍到，哦，我意思可以是这样的。我不会说绝对是这样，因为他没有说明嘛。但你读的时候呢，你可以这两个提出的两个解释都可以的，是不是？行不行？那你喜欢选哪个呢？那你选第二个解释，就是有权势从他手里面拿走都可以的，都不敢说你错的，因为原文就没有说清楚嘛，是不是？当然我们的译经者帮我们取了个立场，首先 看多几本的圣经译本就知道了，不同的圣经译本有不同的解释方法。 OK， 好了，都有朝一日那些希腊人的权势没了权了，他有没有人安慰他？没人可怜他的，是不是？一样没人可怜他的，那个翻风，是不是？这样解会不会明白一点？你找到明白一点，你对照回第，即是 A 派啊，第四那个来解，是不是？有没有问题啊？跟不跟到啊？跟到就继续了啊。于是那个虚空派掌门人传道者，他就说，哎，我赞这样东西，赞叹这样东西啊，已死的死人胜过那顽固着的人。其实这个不是传道书的一贯立场，传道者都不是这样说的，传道者说生命比死亡更好，最重要活着，有福就享，是不是？这是辛苦赚来的，那就自在食啦，是不是？如果可以的话，那这个就是你唯一的报酬啦，全部只是这样说的嘛，是不是？第九章四节都是这样说的，就是说活着的狗比死了的狮子，是不是？看多一段，四节，好嘛，是不是？是的，活着的狗胜过死了的狮子嘛，是不是？九章四节，是不是？他都说，这个不是他一贯立场来的，但他这样说，啊，挺惨，说回，就是你被人欺，没人去帮你，没人安慰你，没人去解救你的，没人平反你的冤屈，死了好过啦，生存有咩意思呢？生活有咩意思呢？系咪啊？即系一种叹息嚟噶，佢啊唔系一种即系，又赞又叹，死咗好过啦，即系话赞死嘅好，又叹啦，冇人救几惨，系咪啊？一种咁嘅 mixed feeling 嚟噶，一种嘅，你睇唔睇到呢个传道者嘅心情啊？系种心情嚟噶。複雜分明，但是这个反方呢就说，哎，不过这样看起上来，要比较生死的话，那些未出世的就更好，你见过这个恶事就更好，是不是？你有经历这么多，啊，你说见过了，你自己都经历过很多，尝过了这些甜酸苦辣，民间疾苦辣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更加幸福呢？唉，所以呢，正方就话挨咗咁多年，安慰者都冇人嚟安慰我，未嚟到又有审判有定期，系咪啊？都唔知几时嚟，死咗过啦，或者死咗都未见到啦，
你死咗佢好過啦，喺度獻世咩？好似我哋有句咁嘅廣東話，好傳神嘅説話。但嗰個反方就話啦，其實有公道在嘅，有權勢嘅人都有朝一日出世噶嘛，係咪會有報應嘅？咁第幾時報應？你唔知噶喎，呢個係邊個？如果每位全能嘅上帝監察咧，你真係即係皇天打卦啦，真係唔知幾時嚟。OK， 嗱，第一段咯，大家記住咯，啲嘢講咩？就有權冇權嗰、那個嘅嗰、那個嘅傾斜，就欺壓嘅與被欺壓者兩個人之間嘅嗰個遭遇嗰、那個關係，係人與人之間喺呢個社會當中嘅嗰、那個嗰啲嘅衝突嚟嘅。啊，好啦，第二段啦。那個第一講競爭啦，我見人因彼此嫉妒而有一切的勞碌和各樣工作的成就啦。咁呢個觀察咧就話啦，唉，你拼命賺錢嘅動機喺邊度咧？係你妒忌人哋嘅成就，或者佢嘅技巧、佢能力比你高啊嘛？佢嘅靈巧，如果用舊嘅話本嘅譯法。我的修正本亦做成就，意思都一样嘅啫，都系其实啊，即系佢叻过你啊嘛，多过你啊嘛，威过你啊嘛，咁你妒忌佢嗱，唔系人妒忌你，记住系你妒忌人啊，你妒忌人，咁呢个不正确嘅动机嚟嘅，系咪啊？呢部片片，即系你去妒忌人，系咪唔正确嘅妒忌嘅？但又是这个的人世间，特别是今天我们资本主义社会就明白了，用我们资本主义社会来解释亚当史密斯，其实我们说有竞争才有进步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同不同意啊？有竞争才有斗志嘛，是不是？如果你没有竞争又没有斗志，那这种的讲法，今天有个新的名词叫做什么？叫做咩啊？躺平啊嘛，有冇听过啊？躺平有冇听过啊？啊，系啊，躺平喎、啊，嗰个抱着相比嗰个原本咪躺平咯。OK， 系咪躺平？有人知咩叫躺平啊？即系摊喺度啊，摊尸咁摊喺度啊！我哋用我哋讲广东话嗰个俗语，咩都唔做啦，系摊喺度算啦。我擘大口呼吸空气算啦。即系我食得几多啊？食得几多啊？系咪啊？啊，呼吸空气啊，食少少唔饿得死，唔喐啦，算啦咁啊。其实呢种咧系叫躺平。躺平其實一種你話冇講躺平，講起躺平我就講個鐘噶啦。我係樣嘢，因為而家熱門話題講躺平。大家係咪躺平中啊？唔係，如果躺平中你就唔會翻嚟讀噶啦，又唔想上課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樣他舉的那個例子，兩個人呢就有不同的箴言拿出來討論這個箴言、那反方說，唉，那些人啊，抱著相比即欠對手啦，抱著相比即欠對手，欠對手就自食其肉，吃什麼啊？吃自己咯。自食其肉這樣啊，即是等運到，就是這樣啊，把大口等啲天跌啲飯落嚟俾你食咁啊，咁啊自食其辱喎。咁又唔去競爭躺平就係好啦咩？係咪啊？即係傳道者都係有啲憤世疾俗嘅喎，睇到世間嘅不，即係佢都睇到好多世間嘅不平事嘅。其實佢都為人好不明，有作不平明嘅。但係佢就睇到話，誒咁競爭佢咁辛苦做乜咧？竞争啲乜咧？争啲乜咧？何苦咧？
所以你的勞碌基於你的跟別人競爭，你妒忌別人的成就，然後去哇搏命地去做，去搲，去賺錢，那又有什麼好處呢？所以借也是虛空，借也是無風嘛，是不是？好了，但是這個的虛空牌呢，就說不是喎，有個箴言咁講噃，有格言咁講噃，一掌滿滿，而得享安靜勝過兩掌滿滿而勞碌暴風喎、哦。你識唔識解啊？俾你哋點解啊？好易解嘅啫，字面咁解咪得咯。即係你一隻手，即係有幾多嘢咧？我一隻手，好似舊陣時有個咩有獎遊戲啊，吳張超一隻手嗱，咪俾多，好耐之前啦，幾廿歲啦嚇，啊大家都未出世未睇過噶啦嚇，睇過啊，哦你咁細個都睇啊，咩俱樂部啊，一隻手嗱，即係嗰啲啊係咪啊，你嗱咗咪得夠咯係咪啊？如果兩掌滿滿，咁壓住，咁有咩唔好啊？一掌滿滿同兩掌滿滿嘅分別喺邊度啊？點解唔好咧？兩掌滿滿，冇機會冇手啊！隻手壓，係壓住，係啊，好嘢喎！你嗰個形象化喎，咁攬住咯，攬住，呢個話，仲有喎。哦，你好辛苦先攬到翻嚟嘅喎，盤薄命爭爭爭，你一世啊，花曬所有精力壓到啦，咁啊攬住，你唔敢鬆手喎、哦，一鬆手點啊？係啦嗱，你呢個好形象化嘅，呢個虛空派有道理有冇道理啊？有道理啊？有道理。有啲道理嘅噃，一個格言嚟噶嘛呢個係咪啊？咁但係佢將呢個格言應用就話，其實咧你想多個人啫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有咩好咧？係咪啊？佢將呢個格言嚟到咁樣樣嚟到解釋嘅，嚟到應用喺個處境當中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度咦冇結論喎，後面我有。即係暴風，咁咪就虛空哦。佢叫咩？虛空啫，咁即係攬空，其實攬都係一嚿空氣啫。我得民無所用，我咪攬住佢咪，即係攬住空氣一樣，係咪？即係咁嘅意思啊？明白啊？幾得意喎！嗬，幾傳神。好啦，啊，好啦，B 派啦。A、B、B 派嘅線形結構啊 ，B 派呢個 B 派同 B 應該係對照嘅喎，互相關係嘅喎，大家都叫 B 啊嘛，互相呼應，互相解釋平衡咁嘅喎，即係咁啊 ，A 同 A、B 同 B 啊嘛，一對嚟嘅一 pair 咁樣互相解釋、互相補充咁樣嘅意思啊，嗱，記到喎，呢個係嗰個線形結構。讀過其他嘅科嘅時候咧，過小十二先知書同埋耶利米書咧，我都解釋過噶啦。喺呢度我唔再多解釋啦。好啦，咁啊嗰個虛空派就話啦，我轉移觀看日光之後，我又去觀察呢個世情啦，係咪啊？呢個轉移觀看啊，我見啊，都係 observations 嚟噶，世情嘅觀察、世事嘅觀察，世道人心嘅佢嘅閲歷嚟噶嚇，見識廣博啊佢，我睇過咯，有啲居屋嘅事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和風嘅事咯。有人孤單無雙無子無兄弟，竟勞碌不息，眼目也不以財富為滿足，他說我勞碌，自己卻不享福，到底是為了什誰呢？這也是虛空，是極沉重的擔子。虛空變成擔子，虛空依家係冇重量噶，係咪啊？但係咁嘅虛空嘅勞碌咧，就係沉重嘅擔子啦。喺傳道書重複咁講話，嗰個工作係沉重嘅擔子，勞碌係沉重嘅擔子，記唔記得？
一开头就讲噶咯，喺边度讲啊？第一章咪讲咯，第一章第十三节啦嘛，系咪啊？一路咁讲落去嘅，沉重啲淡定。好啦，或者想好似人哋咁好啦，咁咁於是咁咪痛苦咯，系咪啊？嗰、那個嫉妒係虛空無暴風啊嘛，第四節講係咪？嗰、那個所得係咪？嗯，咁咩人話我唔同佢哋去競爭啦？我自己做自己的事又如何咧？我盡我自己力，我做自己嘅事，唔理人點樣啊！唔理啲同事有咩嘅 performance， 咩表現，唔理呢個社會啊嗰、那個所要求嘅，或者人哋對你有啲咩嘅期望，我完全唔理佢哋。於是我就唯世獨立啊，意思話我自己孤立起嚟。嗱，從中同人嘅競爭嘅漩渦裏邊咧，點啊抽身咗出嚟，我孤立自己。我啊～孤单无双，孤寡孤系孤家寡人。我唔理佢哋，我自己无子无兄弟，即系话当冇仔冇兄弟啦，系咪？有都当佢冇，如果冇就算啦，下昼啦咁样，即系咁嘅意思啊。嗰、那个语气，嗱你要投入咗嗰个传道者嗰种心情喎。呢种心情里面嘅一种嘅套路嚟嘅、哦，而对照嗰个竞争嘅、哦，系嘛个心情嚟嘅？你谂下，透过嗰个团队心情啊，冇就罢啦，啊，我唔得闲结婚添啦，我系做嘢啦，啊，即系结婚啦，佢唔生仔啦，冇兄弟啊，唔系冇兄弟，即系其实兄弟同心其实断交唔讲。当佢兄弟都费啊，费事同佢竞争啦，费事咩啦，费事比较啦，吓、啊，当佢哋咪到啦，或者根本冇都得，都系咁样，个心情孤独嘅心情啦，系咪先？唔一定系冇噶噃。咁如果冇兄弟冇仔女，咁你啲嘢俾边个继承啊？都系、哦，我唔紧要，我都系继续劳碌不息，为工作而工作，我又唔。繼續嘅即係賺，有得賺就賺，賺得更多更多。我唔同人比較，總之我賺得更多更多啦。我同自己比較啦，我今日勝過琴日昨日咁樣，明日勝過今日，越積越多，財富多個人又好，冇人咁多都好，我要繼續累積。好啦，咁呢個反方。就问佢啦，嗱，你睇反方嗰边冇，咁你唔同人竞争，你自己孤独做个孤独岛岛主吓，咁、啊、就都系唔快乐噶噃，又竞争同人竞争唔快乐啊嘛，咁你自己孤独自己都唔快乐噶喎，系咪啊？嗰个传道者话，我咁辛苦。我又勞碌又唔去享受，冇啲係乜嘢啊？為咗我自己啫嘛，唔係我自己為邊個啊？所以佢冇諗為咩啊？俾俾自知先算啦，我啊。有冇咁嘅人咧？好似極端少少呵，分身就捉得滯，係咪啊？呢個有冇噶？有喎、哦，我識到好多獨家村嘅係咁嘅喎。真噶，诶，我啱啱同你讲起，我实实村啊，嗰个住一年，咁我喺嗰度神学院教书，咁啊，我都属于嗰个大学嘅 faculty， 咁我就同埋啲同事嘅神学院啲老师啦，
咁啊食晏啊去个 faculty 嗰、那个、那个餐厅嗰度啊食啦，有啲 canteen 嗰啲饭堂，即系人都可以去嘅。但系 faculty 嗰啲咧，嗰啲诶即系教授部嘅人咧，系咪啊？先可以去嘅，好靓噶噃！即系成个嗰啲会所好靓噶，沙省大学嗰、那个风景又靓，望到遥望到沙河。咁每次去咧，就见到有一个。啊、阿伯阿伯，我叫阿伯叫咁老，而家阿伯啊，即系得我咁啦吓，即系冇叫我阿伯，叫阿叔好啦。诶，咁啊，坐喺度成日，至少坐喺度，即系着好整齐嘅。我哋啲我哋个个都即系都几比较随便啲啦。咁佢着到不停嘅西装，打个煲呔，啊！洞主之拐杖嘅，而家喺度。咁佢坐喺嗰、那個級嗰度咧，一個近大窗門，一行入去個 lobby 嗰度咧，都成坐嗰位嘅喎，坐喺度，好似大頂帽咁樣，即係咁坐喺度。咁我不以為意嘅坐，一次次去咧都見佢咁坐喺度喎，佢只係坐喺度喎。我有啲奇怪，問下啲即係我去一年半載去做客座啫嘛，去做我是安息年去教書，問啲同事啦，嗰陣次見到佢咁坐喺度嘅，咁喺度做咩咧？咁我唔知啊，佢以前啊數下佢嗰幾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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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即係嗰啲啦，咩成就啊咩嗰啲啦，學術啦咩同埋佢大學裏邊嗰個。嗰、那個地位啊，幾高？不過佢係家村嚟嘅，佢又唔中意人，人又唔中意佢，佢就中意做，佢就中意做嘢啫。到咧，佢又唔理人，人唔理佢，咪坐喺嗰度。冇人同佢食飯噶，佢又唔同佢食飯。你千祈唔好同佢 hello 佢啊！你唔啊？佢好冇咋，佢咪唔會睬你，佢都有人埋嘅嚇。咁做啊，佢會問你你係乜水啊，你邊位啊，咁會問你幫我，即係問佢啦。有啲咁嘅人，真係有咁嘅人喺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，哎呀，講完故仔就夠時間啦。兩個人俾一個人。好，俾你試講，佢啲冇門啦，真係我講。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嘛。個箴言再一次引用啲箴言，呢個係創世記主人喎嘅主題喎，明唔明啊？那人就具備好嘛，幫係咪？所以上帝就為佢做咗個配偶夏娃嘛。呢個説話咧，呢個虛空派咧就記豬心啦，就話你唔係咯，就係啦。嗱，第七章啊。第二十六節嗰個啊，咪整足個女人翻嚟咯，唉，搞到我一頭煙啊，唉，搞俾死還苦讀啊，係個陷阱啊，心係網羅啊，所謂鎖鏈啊，引誘人犯，引誘咗阿多犯罪啊，連累佢啊，咩咩咩，即係啊，呢個係嗰個啊，跟住之後會講嘅嚇，有啲反方唔係喎，好，即係但同佢不好嘛，咁所以咪繼續配合咪好咯，係咪？所以嗰啲例啦，啲例唔使我講啦，你明噶啦，啲例唔使我解啦，係咪啊？嗰幾個例，即係第九節至12節，當然呢啲指兄弟同心，其地斷金啊，或者人分享嘅你嘅勞碌成果都幾好啊。嗰、那個分享勞碌成果嘅，你好可能係 partner 先未定嘅，你啲合作夥伴啦，係咪？有個咧一二人同睡就暖和啦，抱團取暖啦，啲可能夫妻啦，即係講唔同情景。你出遠行，有人同行咧，遇到跌咗落坑渠咧，有人拖翻你啦，係咪啊？啊，你飛仔跌落坑渠，飛女睇見就行翻去，咁啊，佢流眼淚嘛，佢救你啊嘛。飛仔跌坑渠啲人同佢流眼淚，唔識救佢啊嘛。啊，大家識唱首歌喎，啊，大家都證明都係。年代同班同學，我有啲唔識嘅，唔緊要嚇。你明我哋嗰班同學，你係第八第幾班嘅？好啦，咁仲有咧，即係若遇敵攻擊故
新蘭黨你出外啊，如果有賊嚟打劫啊，啊咁意思啦，有人同你咩啊拍住相啊嘛，冇用係咪都好啲啦，有人撞下膽啊嘛，即係呢啲故仔，咪呢啲嘅事例嚟嘅，係舉呢啲例啊，點解兩個人俾人保？但係咧，即係孤獨到道主啊，虛空派佢觀察到話，嗰啲人覺得即係同人競爭，與其同人競爭不如就自己抽身脱離世俗，自己做自己嘅事。但佢又繼續上進喎，佢唔係冇上進心過，佢咪躺明白喎嚇，佢唔反對，佢大家啲記住喎，傳道者好奇怪嘅喎。他不反對躺平的，他反對躺平的，要做，是要做的了，窮的要做，有錢都要做，不做有什麼意思啊？不過做來都在長空，都要做，這樣，不用不好意思，就是這樣的，好了，最後一個了，sorry，講了故事不夠時間。但呢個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事例嚟嘅，一個故事嚟嘅，呢個未必一定真實嘅。喺嗰個傳道者咧，佢或者喺閲歷過所有嗰啲讀過啲歷史啊咁嘅樣啊，就揾出一個，佢咪講某一個實際嘅皇帝，只不過佢係熟讀歷史咁樣等嚇，咁啊即係博聞天下嘅事情。咁發現到咧有一個年老即係做咗好多年皇帝嘅君王啦。他是蠢的，為何愚蠢呢？ 他不再聽人的勸諫，他不再接受別人的 advice， 因為他覺得自己夠了這麼多年了，我認識了，我做了這麼多年，我都做得夠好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再不聽你說呢，於是他就決定讀自把智慧，讀斷獨行了，覺得自己最有智慧了嘛，你說的話都不外如是，我知道的，你说这些，所以他就不再听谏，年老不再立谏，所以他称为愚昧王。那他最后怎么样？被另外一个人替了他咯。那个人是什么？那个后生坐在监，很可能他是可能造成一个对那个皇帝的威胁，被人怎么样？被人捉他坐牢咯，困住他咯，是不是之類，是不是？那沒有什麼特別原因說為何他要坐牢，只不過他慘了，他連他身世都很艱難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又要即不得志要坐牢，是不是又出身貧寒，但我看到光之下所有紅酒的活人，不特別用活人呢個字喎，點解咧？唔係活人，幫死人咩？係咪啊？死人點跟佢咧？點用佢咧？係咪啊？點用呢個活人呢個字咧？有咩意思啊？有意思嘅，佢係 A 派嘛，同 A 嗰個聖哥拉環活著的活人呼應啊！話俾你個拉楞喺度嘅，有個即係嚇，哦，原來嗰度有條絲咁楞住嘅。俾你諗翻住嗰個活人呢個同樣嘅字眼，有勾翻住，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翻上面講活人，佢係點解用特別講活人講係咪啊？人咪都想活人啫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特別用翻個相同字眼去呼應佢，都跟隨嗰個年青人，就是接觸咗皇帝那位，他的百姓就是他所治理的眾人，覺得無數哇，好多人擁戴佢噃。但後來的人還是不喜歡他，點解啊？嗰個故事日光之下無新事嘛。如果用傳道者嗰個理論，嗰個哲學話，過去嘅事。點啊？將來都會發生，係咪啊？即係點解啊？循環即係點啊？呢個所謂有智慧嘅青年人，將來佢做得耐啦，當佢年老啦，咁佢又會點啊？不再立間啦！哎，好嘢嗱，大家開始讀得明咯，第一讀。
都明咯，系咪啊？啊，好开心喎、啊！有乜反应我都好开心啊！吓、啊，即系明明啊，系系喎。咁、所以咧，都系虚空，都系无空啦，得场空爆应嘅啫。咁从呢度睇到啦，嗱，从呢、个睇翻转头，我搵翻嗰个 PowerPoint 先啊。嗰、那個 PowerPoint 係呢個，揾翻呢個 PowerPoint， 大家就會睇到啦。叫下翻啦。點解 A B 派 B 派 A 派啦 ？A 同埋 A 派講咩啊？都係講有權嘅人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做皇帝有冇權啊？輕壓嘅人有權先得噶嘛，有權在他手中啊嘛，從他手中啊嘛，系咪 ？OK，B 同埋 B 派解釋清楚啦，即係話，唉，一個就係競爭，一個躺平，係咪啊？一個與人爭，一個不與人爭，係咪啊？咁係咪對照啊？係咪咁對照啊？咁所以呢個係一個unit 嚟嘅喎，一個整體嘅單位嚟嘅。咁嗰啲嘅記住喎，你千祈就唔好。隨便抽一節呢個嘅金句格言啊！我哋要咁做啦。嗰、那個金句就係、是、願每人抱著雙臂自食其辱，一掌滿滿而得享安靜，勝過兩掌滿滿而勞碌暴風。呢、這個咪叫你嘅處世格言嚟嘅咯？咁啟發呢個係同你相確嘅一種。叫咩？應世之道、處世之道嚟嘅，要相確嘅喎，就唔係一個放之四海而皆準的格言喎。嗱，我唔話佢冇道理啊，聽唔聽啊？你就千祈就冇將嗰句金句咧抽出嚟咁背咗佢，就話呢個係咩啦？咁樣抽咗脱離咗嗰個嘅實問下你，讀箴言都一樣噶。箴言好啲，即係箴言咧，佢就即係佢冇。即係佢冇呢種嘅反問啊，冇呢種嘅 critical 啊，呢種嘅即係審視呢啲箴言，睇唔睇得㗎？呢啲箴言係咪？呢啲係老生常談定係咪？定係咩啊？係咪啊？人云亦云啦，係咪啊？定真係咪從神而嚟嘅智慧嚟㗎？咁樣樣係咪？佢分析，佢同你諗下，你分清楚喎。整本嘅傳道書咧，佢冇講呢啲箴言咧。是上帝自己的智慧喎，側面有講過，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啊！咁講呢個從神而嚟喎，係咪啊？你會明白，所以啲金句唔好逐個逐句咁抽出嚟喎。咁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，咁呢個金句比較 positive， 正面啲嘅，咁可以咁用嘅，係咪啊？啊，三股合成的聖旨不易切斷，即係 positive， 呢個可以用，係咪？但唔係句句都要將佢咁抽咗出嚟，咁嚟做金句喎，做你嘅格言嘅喎。你考慮到佢嗰個上文下理，記住嘛？佢預警好啦，夠鐘啦，仲有一分鐘，有冇問題啊？呢個我覺得字幕界見過大家，有啲人開始聽得明講嘅點，我講嘢點下頭話咁樣啊，即係表示明白咯，開始明啦，係咪啊？我諗你頭嗰幾次你都係即係你裏邊已經有一套嘢咧，你要俾我新嘅嗰樣呢種嘅方法咧去。替代咗佢先，咁咧就我唔係講洗腦啊，替代啫。啊，咁咧你就開始明我講乜啦。咁你開始明我講乜咧？咁我恭喜你啦。咁你可能咧就開始明白傳道書講啲乜啦。好，有冇問題啊？啊，我喺家屋企裏邊嘅弟兄姊妹，你有冇問題？你可以 unmute 你自己發問啦。我只系多谢罗牧师俾我学习点样去反思喺圣经嘅话，彼此系得着有所帮助。多谢你，感谢神啊，唔客气。有冇其他问题啊？冇咧，我哋结束啦噃。好，咁我哋就喺呢度就祈祷结束啦。
我重新去祈祷，多谢你今日俾我哋喺第四章里边咧，我哋开始渐渐嘅可以入到题啦。我哋开始咧就掌握到呢个传读书嗰个脉络啦，佢嘅语气、语境，究竟想啲佢想讲啲乜嘢嘢俾我哋听，要我哋点样样去思考，点样去反省，俾我哋去喺你面前咧，我哋嚟到去学习。就是说在这个世界上面，就是很多种很多的智慧，有时我们自己人生的阅历越多的时候呢，我们都会以为自己那套呢都看过晒了，见过晒了，我们那些人生的道理呢都啱使的了。但如果我们没有在日光之上，没有一个永恒的主，而且愿意参与与我们的生命、人生这个世界的一个的上帝的话呢，其实我们的生命、我们的生活都是一场空的。这些多谢你给我们在传道书里面去看到，他们继续来到帮我们，让我们来到去读得明白传道书。我们仰望祈祷，奉主名求，阿门。好，多谢。